新嘅 size skirt 啱啱到咗我屋企。呢套 size skirt 咧就同我 bumper 係一套嘅，希望佢亦都會好似個 bumper 咁樣 fit。好啦，我哋嚟望下呢個 bumper， 睇下佢點樣可以 fit 到個腳啦。係冇辦法一揼就揼到上去嘅。咁樣睇又好似 OK 嘅。24 hours later， 將個 size skirt 放咗喺個太陽底下，等佢可以腍啲，容易啲 fit 上去嘅車嗰度。咁好驚奇地咧，啱啱放咗右邊呢個 size skirt 喺個太陽底下一陣咧，咁而家竟然係可以就咁揼入去喎！啊，而家就咁嘅樣，型啊 ！I like it。咁我喺上一集都講過啦 ，fiberglass 嘅件咧係冇可能係一買翻嚟就 perfect。點樣都要有一啲去修剪嘅，咁而家我就揼咗個 bumper 上去啦。咁我就想 show 俾你睇下，有啲咩地方我係要去 trim 下去，等佢可以慢慢咁樣好 fit 咁樣 fit 到落個車度。呢個都係我第一次整嘅，咁所以係大家一齊去學習。而家呢度咧就頂住咗，就有好大忽 fiberglass 就喺度。咁咧正應該係要磨走佢，或者咧再將佢冚入去嘅。咁啊，當呢一度磨平咗之後呢，咁就成條 gap 都可以推入去多啲。佢有個咁嘅嘢，應該係要揼到入去嘅。咁而家就未揼到。呢度整好之後，呢度亦都會推咗入去。1分錢1分貨啦。咁啊，你睇到啦，呢個 fiberglass 個 gel coat， 佢哋抿上去嘅時候呢，有泡就點呢？入面有個窿，咁一撳就爆咗。咁呢啲全部都要補翻嘅。咁啊，係啊。你睇下，可以用手搣得出嘅，搣唔到。前轆後面呢個位又 fit 得好靚喎，你睇下，嗱呢條線沿住，咁即係話呢條線應該呢度咧都係要揼住入去嘅。呢啲位都要慢慢收㗎，推入去。經過一番嘅嘗試之下呢，竟然兩邊都可以就咁就揼上去。我本身諗住揼唔到，琴日諗住揼唔到，今日曬下太陽就揼到啦。哇，好靚啊！拆翻佢落嚟之前呢，攞支白色嘅 marker mark 低邊一忽我係要收佢嘅。可能成個彩。要成個咁樣，前面呢度，呢度呢條夾，呢條夾要 check。呢個位可能要呢度要偷薄啲，呢度又突咗出嚟，呢度都係要，呢度都係要切嘅。前面呢個位可以睇到呢個角。呢個角係頂住嘅，呢度要同佢條線一樣。咁呢個位佢咁樣收入去，我呢度又要開始 cut 啦。好啦，穿咗少少之後，你睇下呢度，呢個位係幾靚仔嘅。咁啊，呢度仲當緊。咁大熱天時喺個太陽底下拍嘢呢，部電話就會過熱嘅，我個人都過熱啦。啱啱喺個電話錄唔到嘅時候呢，我就繼續去磨下啲會撞到個位啦。啱啱貼咗貼紙上去保護咗架車啲油之餘呢，亦都可以呢睇到邊啲位撞嘅。咁佢有白色嗰啲位我就磨多啲，咁佢就唔撞啦。喺呢位白色或者已經係揩甩咗啲油，我就磨平啲。
我啱啱拆咗2個轆，咁我覺得而家其實時機已經成熟㗎，其實都可以上螺絲㗎啦，咁就試下 fit 嘅。都幾 fit，幾好。咁但係下面咧，佢擺幾多出嚟咧，我就唔係好 sure 嘅。咁所以咧，我諗住前面、後面、上面轉咗第一個窿先，跟住慢慢去 adjust 下面咁樣。因為你轉實咗呢度，佢就可以 adjust 佢要幾入，咁就可以轉下面嗰個窿。咁我就唔打算喺呢度側邊轉任何窿嘅，因為我唔中意嗰個 style 嗰啲 rivet， 所以 yeah。整咗一個下晝，咁啊啱啱電話完全係過熱嘅，完全冇心機拍片，好辛苦，好熱。咁啊繼續磨下咁樣啦，就後面呢度咧亦都上咗一粒螺絲啦，磨下。咁呢啲係未搞掂嘅，咁但係就裝咗上去玩住先。前面咧就有2粒螺絲。Later that same evening， 中午嘅時候整咗一邊，咁就冇有嘢做，就要直接揸咗出去，冇理由唔整埋佢啦。咁雖然係夜晚而家，咁但係如果我想整嘅話，係冇人阻止到我嘅。將膠紙邊個位花咗咧，我就 mark 低佢。咁拆出嚟嘅時候咧，就磨平佢。睇唔睇得？睇唔睇得？呢啲位喺入面，我全部見到有個印喺度嘅。4 to 6 weeks later， 今日又係新嘅一日，咁啊裝咗個車度已經行咗2個禮拜啦。咁咧喺架車上面咧，其實佢都係撞嘅。咁甩油啦，甩油都好啊，甩油俾我知道我要點樣去磨平。你睇下好多紅色嗰啲位，嗰啲位就係頂嘅地方。我再要將佢磨得平穩啲。呢度要收翻直佢啦，咁樣。俾啲 fiberglass 隔到嘅手指，你睇到，哇，長咁啊！沖一沖水就放喺度啦，咁就唔裝翻水住啦。Meanwhile， 從此以後，我又多一樣工具。有新工具，梗係要係咁用下佢啦。